低晒，錄咗好多個噶啦，你唔使遮噶啦，我錄咗你好耐噶啦。你係咪見男人就問男人攞錢㗎？我前後見到你已經攞咗5、6個噶啦。點解你會喺油塘周圍問人攞錢嘅？你係咪蕩失路啊？你係咪唔見咗銀包啊？哎呦，唔緊要，警察嚟緊噶啦！唔緊要，警察嚟緊噶啦！嚟，我不走。係啊，唔使走，你都周圍問人攞錢咯。把你那個手機。冇掂手機啊，唔得㗎，知唔知啊？香港唔可以啊！我在這邊等。係可以啊，你等啊。你把這個關了。你係啊，你喺度等得㗎啦。你沒有權利拍我。有啊，香港冇肖像權㗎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你咁樣問人攞錢，其實咧，你係咪需要幫忙啊？我想問。什麼時候？你係咪係啊？你咪我見男人就攞錢嘅呢個。佢點解你會嚟揀油塘嘅？點解你揀油塘嘅，小姐？你點稱呼啊？係啊，你點稱呼啊？你係咪怕醜啊？你怕醜，你又周圍問人攞錢嘅？我先就見到你咧，不下問咗5、6個噶咯喎。